雅基樂樂丁山三房一衛呢一套咧係朝東向，而且咧係睇山景田野景，樓層又夠高，喺電梯嘅30樓，104方，全新未入住過嘅呢個格局咧都好舒服噶，而且餐廳位咧仲有我哋嘅餐邊櫃嘅。入門嘅右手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空間，兩邊操作台，側邊咧仲有生活陽台，方便洗衣晾衫嘅。新裝修後期咧添置少少家私電器過嚟，你就可以置新房啦。我哋呢個格局雖然係三房一衛，但係我哋3間房咧都係朝東向，而且咧都係睇我哋田野景觀同我哋山景嘅。中意景觀靚嘅，夠晒開闊嘅，咁就冇錯過呢一間啦。咁目前業主嗌價咧就係83萬8嘅，價錢咧都係可以傾嘅。樂丁山呢一邊嘅話，地段咧係成熟咗啦，樓下咧坐車買嘢咧都係好方便嘅。如果你都中意細單位，又要高樓層、新裝修，仲要景靚嘅，咁你就可以睇呢一套進行對比下。